今日係講 Prado Asia 呢個款 Keyless， 一個客仔粉絲問我，阿 Peter 佢嘅功能就係你當你鎖晒門鎖晒嘛，你撳一下開門，佢開一邊門嘅，有冇話 setting 會撳一下開晒門嘅？我就問佢呢個功能係 for 安全嘅喎，佢話冇啊，好麻煩啦，我每次都撳兩擺，我撳一擺都冇。我話係有咁樣嘅 setting 係有嘅，你跟住呢個以下呢個 setting 你就識噶啦 ，OK。OK， 首先我哋要上車，一定要鎖晒門嘅，鎖晒門咗，撳呢個push start button 撳一下，燈着，開車門，你撳住呢個unlock呢個 button 撳落嚟，撳到個跳為止，跳咗啦，再撳多擺，咁樣 setting 就好咗噶啦，好咗之後就試俾大家睇啦。OK 啊，撳下鎖門，鎖咗啊，再睇呢邊門啊，我撳下開，佢開咗啦，開門啦，就呢個 setting 咁簡單。如果你要 setting 翻去，跟住呢個方法做一模一樣啊，就可以 setting 翻去一樣嘅功能。OK。